喂，大家，我哋今日嚟到 KDI 7月份好熱嘅 summer，我需要着晒行路喂，歡迎小偉呢度我哋今日嘅 VML Music Library 嘅一係店長，你好，係我哋第8期嘅店長。今日入咗嚟呢個空間，俾我感覺係點先？好有型咯，因為我真係啊 DI 我喺附近成日行過，但係第一次入嚟，然之後就俾呢個經驗俾我覺得成件事好型嘅突然之間。好，多謝啊！咁我哋因為呢度係設計啦，有視覺啦、時裝啦、音樂啦、影像各方面都有嘅。咁所以咧，頭先你都話啲海報好靚係嘛？係。所以都要俾你掌聲。所有團隊，今日我哋都有好多老師啦、同學啦，亦都有啲中意音樂嘅朋友嚟到一齊去睇我哋都係拍攝同埋分享音樂嘅。嗱 CY Leo 何卓賢，人哋點叫你多咧？你中意人哋點叫你咧？有啲係叫 CY，有啲係 CY Leo，有啲就咁 Leo。通常 friend 就叫 Leo 都 OK。係啦。頭先都有位朋友話：我今日嚟撐 Leo 咁啊！哇，係啊，都幾 friend 啊！咁應該幾 friend 啊呢個。咁然之後咧，第二件事想問你就係入到嚟呢個頭先我哋要做咗少少嘅運動咧，就係要即係好似逛唱片鋪咁咧。你覺得嗰個感覺同埋你作為一個店長，你覺得呢個空間係 shop 多啲啊，定係陣間會唔會話啲 live 做一個 live house 啊？定係因為你覺得可以喺呢度淨上埋堂，甚至可以做一啲咩嘅提議你都得嘅，因為你店長今日。哇我覺得作為店長我係都幾自豪嘅，因為我竟然可以係run 呢個咁靚嘅 space 啊！多謝。咁啊，剛才我其實喺度睇啲黑膠嘅時候，個感覺就好似去咗外國，然之後揾到個黑膠鋪，跟住就係咁想睇，即係我 feel 到你想我快啲揾到啲碟啦，但我真係好想逐個睇。唔係冇，我哋唔 rush 嘅，同埋揀咗一啲都擺咗出嚟啦。係啊，冇錯。係咯，咁跟住可能又玩少少就更加開心啦，直頭個 DJ set 咁樣。係啊，啲學生佢哋成日都話，如果呢度可以好似銅鑼灣嗰啲餐廳咁喺度跳晒舞咧，就開心啦。都可以嘅，我哋等你哋嚟咯。係啊，我哋都有啲 potential DJ、student DJ 啦。咁啊又講翻音樂啦，其實今日首先多謝你嘅禮物，因為咧雖然呢間係黑膠館，但係你應該都有冇目標想做 CY Leo 嘅第一張黑膠？幾時？其實咧，我係有一張㗎，我係第一隻碟係有黑膠嘅，係啦，咁但係好似唔知擺晒喺邊。唔緊要，嗱我哋呢啲有拖冇欠，後補。但係今日咧，首先要多謝你送咗3張簽晒名嘅 CD 俾我哋，咁我哋都一齊影緊相先嚇。哇！啲同學拍大力啲嘅，因為咧係呢啲係你哋嘅寶藏啊，因為咧係啦，咁啊一齊都影緊相，多謝係啦，有呢3張。請阿媽咪幫我帶翻去呢個靚陣，然之後咧禮尚往來啊嘛，禮尚往來。你有3張 CD，我哋有3本雜誌，其實都同一本，其實3本雜誌都同一本雜誌嚟嘅，但係我哋咪3封面。首先有大師級啦，樂天娜啦，咁然之後咧有我哋其中一位嘅畢業生啦，今年就係阿樂樂，佢係個 singer-songwriter。咁咧仲有我哋個 virtual idol 阿 V 啊，咁佢好犀利啊，知唔知真人啊？似咯。係咯。陣間可能見到佢嘅，喺個 screen 度見到佢。咁啊，又將啲套雜誌送俾你，裡面都有好多內容，你可以歡迎你指教下。你嘅今日嘅店長故事遲啲都會喺度出現㗎啦。Amazing。OK，你今日送咗3張 CD， 你頭先都專登叫你揀翻一張有口琴音樂嘅唱片啦。你都揀咗一首，個名都好開心。係。送俾我哋聽下歌，然之後我哋真係可以進入你嘅故事。好啊。係啦。呢首歌叫烏啦啦。係inspired by 一個 African 嘅 syllable。我其實就係係咯，就係揾緊有啲咩非洲嘅字咁樣，跟住就砌咗呢個烏啦啦，即係咁啊有啲唱歌部分啦，有啲口琴嘅部分，一首爵士作品。好大部分朋友都係由口琴呢2個字或者呢種樂器開始嘅。網上資料大家睇好多㗎啦，6歲就開始啦，但係都有幸咧，前幾年記唔記得嗰次你爹哋啊同埋佢嗰個口琴嘅組合，再加埋有一個音樂會，我哋嗰次做咗主持兼有啲對談嘅，咁我就見證咗哇你個成長，即係呢班你嘅爹哋啦，你呢班 uncle 咧，就細個耳濡目染之下咧，就成為咗你嘅其中一種至重要同埋深嘅表演樂器之一，你都開展咗你人生嘅好重要嘅旅程啦。19歲啦，應該就已經係攞咗好多，包括咗世界冠軍啦。咁呢個口琴嘅歷程同埋呢一個音樂嘅生命，簡單同我哋啲年青人或者同我哋啲樂迷或者啲學生講下，係咯，點樣開始嗰啲火花激發器開始。
其實咧，我細個啊中意好多樣嘢嘅，即係除咗口琴之外，都仲有好多運動啊。有啲書中意睇啦，打機啦，同埋以前係咁啊，我基本上以前中意嘅每一樣嘢都好投入嘅，咁所以口琴只係 let's say 1/6、1/7咁嘅時間嗰種投入咁樣啦。咁但係我去到真係好中意吹口琴，或者係覺得喂我想試下攞嚟做揾食咧，就應該去到大學㗎啦。係。你嗰陣時係讀職業治療啱嘛？係啦，我本身讀係啦，喺理工嗰度讀職業治療先嘅咁樣，咁跟住就當時就準備緊呢個19歲嘅比賽啦 ，which is Year 2係世界賽啦。咁喺嗰個過程之間咧，係一定係逼到自己一個極限嘅，因為去緊一個最難嘅比賽啊嘛。咁喺嗰個即係嗰個咁專心嘅時間咧，我其實係要揀好多嘢，我要決定我係咪應該要放棄某啲嘢，我先令到做呢樣嘢再好啲咧，咁樣先可以推到自己去更高嘅層次咧。咁所以當時係我就決定咗，例如我放棄咗運動方面嘅一啲追求啦。你玩邊啲嘅？我以前係打呢個曲棍球隊嘅 Hong Kong team 嘅，以前哇！係細個嗰陣，跟住我就算啦，我放棄啦，因為真係練唔到波。係啦，咁跟住我嗰陣又讀書又讀得麻麻地喎，因為所有嘢都想做啊嘛。跟住我又決定，我如果想吹口琴，我發現我讀書都唔係好，都唔會太好噶啦。咁不如就把心一橫，我就直頭畢業嗰陣就唔攞個牌，我就冇攞到個職業治療個牌。明白。其實我可以攞嘅，咁我冇攞到，我就諗住搏一下啦。你破釜沉舟喎呢隻。係啦。OK。咁我去到後期係有啲後悔嘅。你仲講後生啫，冇法講後悔住。Sorry。不過即係當時我就做咗一個比較即係對自己嚟講 harsh 啲嘅決定，就逼自己試下可唔可以做好啲呢件事啦。哇！但係就好好啦，即係而且係去到一個即係好快已經，但係一個19歲嘅朋友年青人呢度都有啲嘅應該，就已經去到世界冠軍喎。嗰件事會唔會係變咗有一種壓力又好，或者係what's next？ 係啊，都會啊，都會。19歲嘅時候贏咗，反而因為其實我15歲贏過一次係青少年組嘅，嗰次就真係贏得好開心，好盡興嘅，即係好無後顧之憂地贏。咁但係19歲咧贏完之後就，我諗唔知啊，19歲係一個好尷尬嘅位，即係你覺得自己成咗年，跟住又仲係其實仲有個 teenager， 係一年。咁你就覺得好似即係所謂贏咗之後係咪有啲責任咧，或者應該點樣行下一步？當時係都好，其實幾 lost 嘅，贏咗反而係好 lost。所以我用咗一段時間啦，我喺街頭表演咗幾年。除咗香港，我又會去下歐洲，去識下啲唔同嘅音樂人，因為街頭表演可以識到好多唔同種類嘅人咁樣。咁嗰段時間就令我真係發掘多咗好多自己中意嘅嘢咯。好啊嗱。你中意嘅一定有好多係音樂元素啦，而你頭先又播咗你自己嘅 CD， 但係你今日咧都揀咗幾張唔同嘅黑膠碟啦。你有興趣介紹下 Miles Davis 啦、Tommy Jules Stairs 啦，定係Michael Jackson 都得，我哋都有揀。係聽下呢個，因為咧我發覺今日都30幾度，真係超 hot summer。但係我哋都傾到流晒汗，我哋要聽下啲 cool 嘅 music， 然之後咧就我哋再有跟住落嚟傾你中意呢啲咩音樂點樣影響你？今日你係好多時候都會 crossover 好多 jazz 成可能係 pop 成可能係陳百強添係咪？最近有玩嘢咁又都有好多呢啲好闊嘅 repertoire 嘅。咁不如咁啦 ，cool jazz 先好嘛？好中意 Miles Davis， 中意吹口嘅音樂，中意爵士。頭先講緊你細個好多百種用得找啊，亦都可能係你斜槓性格。而家你都幾斜槓下㗎，即係請我哋數下你即係除咗吹口琴，你都有做一啲。今日你請我都推介下啲英文歌啦 ，Forgiveness 啦，咁有側田版，亦都有 solo 嘅 instrumental 版。咁廣東話歌亦都有一啲啦，係啦。咁所以亦都係一個 composer 啦。咁多嗰啲身份，其實你回想翻細個童年嘅時候，音樂帶到俾你
開啟嘅。頭先除咗話有你中意嘅即係1/6嘅口琴，咁如果5/6除咗話啲打 hockey 啊之外，嗰幾係啲咩嚟咧？有冇啲咩 Cantopop 譬如陳百強？點解你今次都會因為參與係咪都中意一啲 Cantopop？今次咧參與陳百強嗰個演出咧，我係其實受中樂團邀請嘅。係。咁係我本身講真，我係唔識陳百強。我會嚟，OK。即係冇乜點聽嘅。OK。但係我爸阿媽就非常之中意，所以佢哋一知道我做呢場 concert 咧，就佢興奮過你。係好興奮，係咁喺屋企播。OK。咁所以我去到做嗰時，我就真係識好多歌。OK。如果喺佢嗰個即係你 parents 因為我哋好多學生都係嘅。琴日嗰個當值嗰個女學生都係話，佢都係俾爹媽咪聽，所以佢又即刻攞隻出嚟播咯。咁嗰班 fan club 喺度開會，好開心咯。係。咁變咗嗰個時期嗰啲 Cantopop 有冇邊啲係你自己 parents 影響你啊，或者你自己都揾一啲嚟聽嘅？我自己中意張國榮咯，梅艷芳咯。哦。係。跟住後期啲就林子祥，我係非常之中意嘅。OK。跟住Sandy Lam 就再後期啲啦。係林憶蓮嘅係。有冇一啲你之後都有合作過，譬如盧冠廷啊，或者容祖兒有啲，有冇一啲係你夢寐以求合作咗嘅，而另緊仲有一啲你會覺得，如果喺 Cantopop 嘅世界裏面，啲同佢無論用口琴對唱，或者係 duet，或者真係 vocal 加埋，有冇邊啲名？係盧冠廷係真係其中一個傳奇中嘅傳奇啦。咁其實我覺得當時我都未知道，因為其實我第一次喺踏上去叫做 Cantopop 嘅紅館舞台係因為盧冠廷啦，嗰陣係10零20歲左右啦。係。咁當時其實我真係唔係好知阿盧生嘅真正面目嘅，我淨係知道我哋要合作呢首 Blues 嗰首歌，咁我哋就去咗玩。咁但係我就即係佢最近又開翻演唱會，我有睇。而佢即係呢幾年繼續又有寫新嘅歌，我又再 study 多少少佢所有嘅東西，就覺得哇！我當時係即係應該再更加，即係我當時都好珍惜個舞台，但係我應該再更加珍惜嗰每一秒、每一分鐘、每一秒，因為同一個咁傳奇嘅人物去合作。咁跟住去到後期啲，我就認識咗Danny Summer 啦。夏韶聲。夏韶聲咧，佢都係一個好，即係佢對我而家嚟講都好大嘅啟發性，因為佢以前係做一隻碟叫《暗》啦，做咗幾隻嘅碟啦，咁佢係將廣東歌改編成為 jazz 嘅，係啦。係。咁呢個 project 咧，其實喺我未知佢之前，我自己有做嘅。我嗰陣喺 Covid 咧，我自己想將啲廣東歌係咁改編，咁我改編過譬如陳雷啲嘢啊，改編過嘅 riff 啲嘢啊，係好我揀咗一啲唔同嘅歌去改編做 jazz 啊，或者係有料你係邊個寫啊？顧嘉輝係嘛？有料陳百強嗰首嚟㗎係嘛？係喎，係陳百強係。OK。actually 陳百強，咁我都改編過嘅。跟住之後先發現Danny Summer 原來喺咁多年前已經做咗，我以為自己好新嘅啦。咁樣，咁我覺得我聽翻佢哋啲碟係真係做得好靚嘅，成件事。咁我嚟緊又會同 Danny 合作啦。佢個 live 係咪？係喺紅館嗰度。咁所以呢個即係我都係好開心，我係真係同一個好欣賞嘅人係合作緊啦，將會。即係唔好以為玩 jazz 或者成日睇你好似西方世界，其實 local 本地嘅 Canto 或者 Cantopop 廣東歌，我哋都有好多呢啲成長，無論 parents 嘅影響啦，自己去尋根啦，或者揾啦，甚至 Covid 揾啲嘢去即係 match up 一下，變咗做 jazz。咁西方流行世界咧，就喺個 Western Pop 裏面嗱，你頭先抄咗一兩隻嘅MJ，你話有冇 MJ？ 你揸住睇下講解下點解呢隻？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又係 Covid，我睇下先嚇。MJ 真係太重要啦，對我嚟講。講完 MJ 就講下呢位，哇！呢位都係又係新晉爵士天后。冇錯。咁講完 MJ 先。MJ 最啟發我嗰陣咧，係佢之前即係 pass away 嗰陣，我大概應該我10零歲左右，係咁佢就出咗一個 documentary 叫做 Escape 好似叫做，係咁佢嗰個成個紀錄片就係講緊佢點樣製作佢即係佢人生最後一個 tour 嘅每一個步驟，跟住我就發現呢個人係變態，佢係可以，佢完全睇到一個 production 嘅所有 detail， 包括佢唱歌，包括佢同隊 band 講，我想個 groove 係點，跟住佢就即刻 beatbox 出嚟，即係咁樣，跟住之後 and then 跳舞啦，佢可能 lead 住講緊係
100個 dancers，佢係可以同晒每一個 dancers 講佢想要嘅 detail 係點樣，呢個位點樣企，跟住之後咧佢又再 comment on lightings，佢又望去外面，跟住然之後再即係佢將一個 production 咧完全係了如指掌，同埋佢個腦入邊已經係 visualize 咗佢 exactly 佢想要嘅 picture， 咁所以呢個人係好誇張地勁，所有嘢集於一身，即係 entertainment，the king of entertainment。咁我到而家都好覺得佢係即係舞台上嘅 movement 又好，成個 charm 都好係應該，我覺得未有人過到佢嘅，暫時到而家都。冇興趣整翻首大家喐下。Yeah。你揀呢首 Billie Jean 啊。OK。咁但係呢一路 Q 歌嘅時候，一路又講下，咁 MJ 呢種咁多才多藝啦，亦都可以係斜槓啦，甚至乎佢都想即係做晒所有嘢嗰個呢一種狀態，會唔會都係你想追求啊？成日你即係已欣賞咗之後，咦做得幾多咧？因為而家都成日都話其實音樂或者創作都應該講團隊㗎嘛。咁你覺得呢種會唔會有矛盾，定係你覺得 OK 嘅可以化解嘅？我其實以前咧都真係，即係自從睇完嗰套 documentary 之後，我其實花咗好多時間係真係研究每一個演出嘅步驟細節嘅。因為佢即係 MJ 嘅做法實在令我太驚訝，即係哇原來應該即係一個 entertainer 應該要知道晒每一個細節咁樣嘅一件事。咁但係我去到近年我就開始覺得分工都同樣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喎。咁點解我要識晒啲咧？即係我諗我大概知就得咯喎，原來咁樣。咁所以即係同一樣個 theory 就係。因為我以前可能中意好多樣嘢，咁我就 focus 唔到喺一樣嘢度，將嗰樣嘢做到最好嘛。咁所以我去到近年我就發現不如我將我自己嗰樣嘢做到最好，跟住之後再分工。但係我就即係呢個位我就一定要 make sure 我知嗰啲人知道我做緊乜。同埋即係大家嗰個溝通係順暢咯。好啦，又唔好放下另一張唱片啦。呢一張咧都好緊要啊，因為你都愛不釋手啊。頭先你都見到啲，冇錯。哇！又成日煲添啊，係咪啊？太正。又推介下，睇下邊一首歌係你會真係成張唱片係咯。我咁啊話説啱啱去完首爾爵士音樂節，第一次睇 Yusef live。鼓手。係啦，咁Yusef 以前係一個 Jet Rock 頭嘅鼓手，英國。因為有牙買加血統嘅，佢都係。係。跟住而家佢剪短咗頭髮，不過無損佢嘅 groove 嘅。不過有少少失望，本身諗住我同啲 friend 講，哇有個 Jet Rock 頭好有型嘅，跟住 Jet Rock 頭咧唔喺度。係咪太熱咧？佢超 heat wave 嚟㗎。哇！真係好熱係，首爾嗰次都好熱。咁我第一次睇個 live 係非常之開心嘅，因為我成日喺網上面睇，我就以為係純粹佢可能有型，跟住所以我會覺得好正，或者係因為有時你睇啲網上嘅表演咧，你睇到 live 會有失望嘅，有啲人。但係佢嘅音樂就係 live is even more even better。佢用一啲好簡單嘅 groove idea， 然之後慢慢 develop。咁佢純粹係真係靠將每一個鼓嘅細節咧，嗰個 tune 嘅聲 tune 到去好淋漓盡致咧。咁所以純粹一個好簡單嘅 groove，冇乜特別嘅 groove 咧，佢都可以打到好入心，同埋你 keep 住聽你都唔覺得悶嘅。咁我自己最中意其中一首歌 Tidal Wave， 亦都 inspire 咗我啱啱上一隻碟嘅其中一首歌嘅。係邊一首？我哋大家可以 reference 之後大家。係 East River 嘅個開頭咧，我就係有個鼓嘅開頭，我喺個譜度寫 Yusef Day Style。致敬篇係嘛？係冇錯。咁而呢一碟都係同一個年青嘅英國都係倫敦嘅一個朋友，佢就係 Tom Misch 啦，嘅吉他手啦嚇。佢好似17、8、9歲已經係成日鋪片上 YouTube 咧，跟住就爆紅咗啦。冇錯。咁就呢位朋友咧，會唔會你都對佢又係有啲欣賞？係啊 ，Tom Misch 就係彈吉他唱歌咁啦。咁其實佢喺未紅之前啦，叫做佢以前係做 beat music 嘅。係啦。齋 beat instrumental 冇任何人聲嘅，咁但係其實我最中意嘅碟係嗰個 beat tape， 就係嗰啲 beat tapes 嘅，係叫做 beat tape 時期，係啦 ，OK。咁跟住去到後期，佢點解紅咗咧？就係佢開始唱歌，
咁佢 geography 咧就差好多啲嘢。一唱埋咧就真係全部人係 wow 晒，冧啊！太正。咁嗰隻 geography 啦，有隻叫 movie 啦，係好冧嘅歌啦。係亦都有啲好 groove 嘅歌，有首叫 Disco。Run Through This 啊，Disco 係啦，Run Through This 有 Soul to Soul 嘅啲 La Soul 嘅合作。冇錯，咁呢啲歌我都 cover 過好多隻㗎啦，喺網上面。我學吉他都係因為佢嘅，即係我認真啲練就係因為佢。OK。So 有好多靈感提供咗俾你，亦都俾好多年青人，同埋仲有一個傳奇爵士 label Blue Note，當年揾佢兩個都係，我諗 Tommy Ching 先廿頭啦 ，Joseph 可能大丁多啦，咁但係已經可以去到一個咁嘅級數，所以都係好 inspiring。冇錯。呢一首 Tidal Wave 點解喺成個點裏面揀呢一首咧？因為嗰個 groove 就係頭先講嘅，佢係用一個好簡單嘅一件事慢慢飆上去，係咁而我亦都即係自己嘅作品都 tribute 過呢首歌。就係呢個去聽口琴同唱片嘅呢種 jam， 我諗都係第一次啦呢個。係我哋有啲玩法咧就叫 Villa OK， 如果你想試就係一路播住啲 vinyl 咧一齊好似唱 Child Karaoke。你真係如果覺得有邊首歌你想試下，盧冠廷天鳥啊，或者陳百強啊。又或者呢位朋友就想唔想講多幾句？因為呢個都好多啟發性，就係年輕啦、貌美啦，跟住又係 Icelandic Chinese 啦，咁跟住又攞埋 Grammy 啦。咁你喺 Covid 期間，你喺網上同佢 jam music 係咪？係啊。哇！呢個故仔都好有趣喎，分享下。係啦，Covid 其實佢嗰個 journey 好特別，因為佢係因為 Covid 所以紅咗嘅。Covid 嘅時候有幾個 artist 係咁出片而係跑出嘅。即係其實好多人都喺 Covid 嘅時候不斷拍片，咁佢就係好明顯係就係由完全冇人識，即係得好少人識，跟住去到非常之咁紅啦。咁當時好彩地就係佢喺未係好紅嘅時候，我就同佢 collab 過嘅，喺呢個 IG 度。咁佢而家直頭就去咗另外一個境界㗎啦。但係佢嘅美麗之處咧就唔單止一個外表啦，其實係佢嗰個 aesthetics，佢個美感啊，即係音樂上嘅美感係好獨特嘅。佢係嚟自一個古典嘅世家啦，算係。佢阿爺係喺香港教小提琴，係好多香港而家嘅好叻嘅小提琴家都係佢學生。咁佢咧就其實係嚟自一個 cello 嘅背景。然後亦都有彈琴啦，然後就好中意一啲叫做舊即係 old school jazz，冇錯。咁又天生佢有一把好美麗嘅聲音啦，咁佢加埋 cello 唱出嚟就首先 yes amazing， 即係係風魔萬千少男少女係 crazy。咁跟住即係去到而家咧，佢有好多人討論佢嘅位就係is Lofi Jazz。咁樣嘅喺 YouTube 嗰度係有條片 Adam Nitney 咧係拍過Is Lofi Music Jazz？咁跟住即係成條片就係講緊佢其實就係用緊好多 jazz element， 但係用 classical 嘅 presentation。例如佢係會度咗一啲 solo 唱出嚟啦，每次即係 from the start 嗰啲咁嘅 solo， 即係佢嘅啲歌咧，啲 solo 咧每次都係度咗咁樣唱出嚟，就冇乜 improv 嘅成分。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又真係用緊 jazz harmony 喎，用緊 jazz 嘅 orchestration 喎，咁所以佢嗰位係好，我覺得好正嘅，因為 promote 緊兩個世界，promote 緊 jazz and classical music，仲要佢係喺個主流入邊係咁受歡迎，所以非常之厲害。都係年輕啦，所以舊年 Time Magazine 都有俾到個獎佢，就係廿零歲就已經係。Exactly 就係講緊，佢唔係純粹講緊一樣嘢嘅推廣，而係講緊打通世界之間脈絡。我估而家我哋無論叫 Gen Z 又好啦 ，Y2K 乜都好啦，就係我諗大家都係將好多新舊嘅嘢，唔好話炒埋一碟啦，而係將佢哋互通，然之後變啲新嘢啊嘛。佢就係好成功嘅一種方法。咁我諗你頭先有講到美藝啊，或者係啲美學啊、設計，你自己對啲都要設計學院啦。你自己對於視覺藝術或者係你自己啲唱片，我估你造型啊各方面都有要求嘅。你喺邊啲可能係視像大師又好，或者攝影師、導演、設計師，有冇邊啲係你嘅 all time favorite？ 你會覺得我有呢啲標準，我要做到咁就好啦，或者然之後一路都每天都有學習緊嘅。
我自己其實咧都好中意我呢隻碟嘅 design 嘅，三隻都中意啦，當然。咁但係呢隻碟因為係我第一隻碟啦，咁我嗰時就揾咗 Keith Lamb 喺香港一個好出色嘅多媒體藝術家，係而佢呢個 design 咧 kind of 係 inspire 咗之後嘅碟嘅，係我覺得最靚嘅 design 咧一定要係 timeless 嘅，即係無論你係80歲睇100年後、150年後、200年後睇嘅嘢，或者我哋而家睇翻以前嘅嘢，都會覺得好正嘅嘢咧，先係最靚嘅 design。咁呢個我覺得就係其中一樣，即係一個我 I'm super proud of 嘅一個 design 啦。佢係用咗basically 佢係呢個咁嘅圖形咧，係我表演嘅 waveform 嚟嘅，咁我表演完一次俾佢，佢拍咗我之後，佢將我個人體建構咗一個 wave link 出嚟。咁其實就 represent 緊，因為 wave is 即係好似 audio file 咁嘛，但係佢就用成個形體 represent 咗我，所以我其實喺呢個碟上面，但係冇我個樣喺度嘅。咁我覺得好正嘅呢件事。咁所以去到後期啦，例如 Three Dimension 啦，我都揾咗個 architect。咁我其實我自己好中意線性嘅一啲設計啦，所以我自己好中意 architect 嘅或者係讀 archi 嘅朋友。咁呢個係一個 New York 嘅 architect 幫我做嘅 design。雖然佢冇 reference 過呢隻碟，但係我覺得件事都幾有一致性嘅。係啊，咁呢隻碟就係Sunny Wong 啦，係香港嘅一個 designer，亦都 for some reason 又係黑白，跟住成件事3隻碟擺埋一齊都幾正。呢3位我非常之欣賞。中間嗰位叫 Jeremy Sun。OK。咁你嗰日同我通 message 話，你嚟緊都有一啲大 project 喺度醖釀緊啊。你分享少少啲 dream project 俾啲年輕人聽下。其實係即係一個需要時間慢慢去煲去 brew 嘅一件事。冇錯。其實而家個 process 係點樣？咁我最近就諗起，其實啱啱講嘅 Loewe 就係佢連結咗兩個世界啦，爵士同埋古典嘅世界。咁用一個好流行嘅方法做。咁我自己而家咧做緊一個 project 叫做 Two Worlds in One。咁 Two Worlds 就其實喺我呢個 project 就係解純音樂世界同埋流行音樂世界。咁我就想將每一隻我出嘅歌咧都有2個版本，一個版本就係純音樂嘅版本，一個就係有人唱嘅版本。咁所以我其實已經出咗一隻啦，叫 Forgiveness，就係側田唱嘅歌唱版。係啦，跟住同埋我吹嘅版本。咁成個 project 咧，我吹嘅音樂咧就比較係爵士啦，算係爵士啦。咁但係其實因為有人唱咧，又要溝埋到一啲 pop 嘅 element 落去。咁我其實繼續發展落去呢隻碟，除咗會有唔同嘅歌繼續出現啦，其實 Two Worlds 係可以解任何世界、任何兩極嘅世界嘅，即係任何兩個擺唔埋嘅世界咧，其實我都想係啦，揾啲方法係啦，溝翻埋佢一齊。So Loewe is definitely my idol，即係喺呢方面如果做得好好嘅話。咁其實係啦，世界上亦都有好多人啦，即係譬如我有個朋友叫Katin Hayato Sumino，咁佢又係將 classical 嘅世界又溝咗去一啲 J-rock 啊、J-pop 嘅世界啊咁樣。我自己就想做一啲咁嘅嘢啦，尤其是喺香港做一個 base。哇 ，cool！ 多謝晒。接近尾聲嘅呢一段咧，都想順便 open floor 啊，睇下有冇啲同學啊或者其他嘉賓想係啦，問下你哋做創作啊、做表演啊，問下 CY 或者 Leo 有冇爭取機會 ？Two Worlds One 係咪啊？幾時會有啲係啦咩嘅實體會係一個碟啊，會係一個 concert 啦，定係樣樣都係 ？concert 就下年。OK。係啦，咁實體都未決定，不過歌就繼續做緊㗎啦。係好 keep 住出。我 buy time， 你哋快啲。OK 好。我本身同我啲朋友仔自己都有傾緊咧，有個 project 其實有啲似呢個 Two，就係我哋有傾過，純粹我哋自己練點樣做好啲編曲咧。我哋就不如我哋試下抽啲可能 pop song，之後咧我哋就揀 genre，即係可能即係我 for example 啊，即係可能 jazz 咁樣，或粵劇我有諗過，即係唔同嘅嘢，即係 genre，然後我哋就可能 let's say 尋翻佢，但係咧可能變咗一首
好似係粵劇咁樣編曲嘅嘢咁樣。跟住咁當然啦，我哋即係學生，其實我哋又冇，因為我哋喺度學習嗰度學嘅，我哋冇學中學啦。即係我哋自己開頭仲要心諗，唔係喎，但係我如果真係要揼翻出嚟，我揼到啫 MIDI 咁樣。但係件事我點樣拎嗰啲 element 出嚟，真係似層層。我話其實即係好似 Lofi 同埋可能你做，未必會一個 exactly 會做到即係可能 structure 埋詞就 OK，未必一定要完全用晒。即係其實我好想知道你係點樣 make 個 decision 咯。我真係要將嗰首歌變成一首歷史真係原曲咁樣嘅東西啊，定還是其實我可能用啲 scale 或者可能我用翻嗰啲 instrument present 到個 vibe 就得咧。呢個好玩啦，聽落去，即係一個編曲遊戲咁樣。同埋外國有啲電視成日都做呢啲噶嘛，即係揀一個歌手名，跟住加一個 style，跟住就要即刻即興咁樣。係，咁我覺得係super fun project。同埋其實我呢隻碟就係差唔多係咁樣嘅事情。不過當時唔係我編曲，當時係Joyce 同埋Ricky Wong 佢哋兩個編。咁嗰陣我就叫 Lost in Time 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想攞一啲歌係嚟自呢個年代嘅，然之後我用呢個年代嘅編曲去編咗佢落去咁樣。咁其實呢樣嘢I guess 我哋好中意音樂嘅人咧，一定會 go through 嘅，即係好想試下唔同嘅可能性譬如用背脊唱成歌，可唔可以將佢變咗 swing 咧？或者可唔可以將佢變咗做即係 80s 嘅 disco pop 咧咁樣？咁其實係完全可以嘅。我覺得嗰重要，即係如果 as a practice 咧，如果你唔係一個作品，最重要嘅位就係你要好清楚乜嘢 element 界定咗嗰個 genre。即係譬如如果你係 disco pop、city pop 咁樣，咁你就即係你一定要，例如個 kick drum 一定要有咩聲啊，即係或者如果你係要係攞到日本嗰隻聲，咁你就反而係要即係要不斷dig into 日本 city pop 係用咩 snare 聲咧，用咩 kick 聲咧，咁慢慢再砌落去。譬如我哋用彈琴彈 synth， 佢哋嗰個年代係咩聲？係啊，一定。所以即係除咗從聲音嘅角度進發咧，另外就係從嗰個 history 嘅角度，即係你直頭你要研究下個 culture 點解當時佢哋會咁紅，即係呢種聲咁紅。嗰陣係邊幾隊 band dominate 咗呢個 scene 咧，跟住佢哋又聽咩嘅咧？咁樣去慢慢分支出嚟咧，咁成個 project 就會好好玩，好有意義咁咯。你會唔會即係 sample 定係你都係自己會整翻啲聲？我自己其實我少啲向呢個方向行嘅，即係我唔係好 production 嗰種人我係比較係 compose， 即係直接寫 acoustic 多少少嘅。咁但係我即係如果我幻想我如果真係 dig into that path 嘅話咧，我會試下自己砌隻聲出嚟咯。咁即係我身邊都好多朋友做呢啲嘢，即係 Enoch JNY Chris Hers 即係個我睇住佢哋做，我覺得 it's amazing，I can't do that。但係即係佢哋嘅 process 係真係好細微嘅，佢哋會將幾個 kick 溝埋一齊，跟住。你係好似跟住再 mix 下咁樣，即係 you know it's 即係一定要咁刁鑽，即係對自己咁嘅 critical 咧，咁就會我諗就會做到好咯。哇！多謝晒，上咗堂㗎嘛係嘛？多謝晒。仲有冇其他朋友同學？如果冇咧，要問兩條最後嘅問題，跟住咧我哋 live jam 好唔好啊？好。好。What is design to you 同埋 What is music to you？ 飲啖水先。我哋 cheers。係啦，設計是什麼一回事？音樂對於你又係咩回事？係啦，一個 one liner， 你諗下分享啲金句俾大家。哇！要 one liner， two 都得嘅。What is design to you？ 思維呢度。粵語英文啊？唔係，廣東話嘅。I think design 即係我覺得 design 係一樣認清自己同埋突破自己嘅過程。咁音樂咧就對我嚟講更加貼切，所以音樂咧係
一個 mirror of the society and myself。係。多謝。係咯，咁啊口琴其實係吹吸撳掣咁樣啦。咁其實啲人都好驚訝嘅，點解我可以咁長氣啊？但係因為其實有吹吸啊嘛，咁我係咁吹。其實我係不斷吹吸或者我不斷吹吸緊，咁我其實我可以吹一世。啲人就話：哇！你咁長氣嘅？啊唔係嘅其實。咁另外就呢個掣咧，就係將你當係鋼琴白鍵變黑鍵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譬如咁啊吹吸撳吹撳掣吸撳掣吹撳掣吸撳掣，咁就係一個 chromatic scale 咁樣去啦。Thank you， 一日店長笑下了，好玩啊！再俾啲掌聲，今日多謝。呢個空間正如你頭先話啦，即係初頭入嚟好似唱片鋪啦，但係原來變咗 live house 都得嘅。咁啊，你 share 俾你多啲 friend 喎。Daniel G 又好，或者你嘅其中一位好朋友啊 Joyce 張最近攞獎啦嚇，都叫佢嚟可以彈下琴啊，好啊？咁知唔知下一期嘅店長咧，都係你最近應該喺上海一個 Jazz Club 同佢有玩過 live 嘅，7月30號。Ashley Lin、林海玲係咪？最近你同佢 jam 啊？係啦，你都最近一齊喺天空草地個 Imagine Land 2025度一齊都有喺個 festival 一齊玩啦。冇錯。咁所以呢個空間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分享，同埋多啲嚟到去聽歌。咁多謝晒小偉送俾我哋3張 CD 俾我哋嘅同學們啦，同埋我哋啲街坊們可以不斷喺度聽歌。咁亦都下次我哋 full band 我哋喺度。真係整 live 嗰好嘛 ？OK，咁期待你嗰個 Two Worlds One 嘅 project， 啲同學仔嗰啲都係啊，努力加油去整呢啲，大家可以 cross over， 甚至原來可以即係再拜下師啊之類，再交流下啲，好唔好啊？好。